有耳仔，耳仔係咪爆咗？耳仔係咪爆咗？嘣咗，冇埋畫面。而家咧，哇好叻啊！唔知發生咩事啊，叻到唔知發生咩事啦，叻到唔知發生什麼事情了，好叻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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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叻啊！好叻啊！好叻啊！叻到唔知發生咩事啦！Hello，A 子姐講多兩句 GG，A 子回來直播即刻收台，哇好鬼死，好鬼死叻啊！冇啊，A 子朋友屋企嘅 WiFi 好廢啊！我想講 A 子朋友屋企嘅 WiFi 太廢啦，啊好廢啊！好廢啊！點解可以咁廢嘅？我試下用我嘅，唯有又用我嘅流動熱點啦。用晒我啲數要爆啦！而家有冇好啲啦？我而家用緊手機數據，我而家用緊，而家有冇好啲啊？哇，好叻啊 A 子，哇 A 子秒速移動中。咁樣係咪 OK 㗎？等陣先，但係我覺得佢綠色嘅喎，但係 A 子朋友 WiFi 好廢啊！WiFi 太廢啦，直播唔到啊！啲網速不給力啊，冇好啲，都係叻啊！我已經用咗我嘅手機 WiFi 噶啦喎，A 子我已經用咗手機 WiFi，我抽筋到阿媽都唔認得 A 子就係抽筋到阿媽都唔認得。我睇下刪咁啲嘢先，應該唔關我部電腦事咯，我覺得係網速不給力，我應該唔關我部電腦事吧，依家係仲叻過頭先，咁大鑊仲叻過頭先，有冇搞錯？而家呢個係，而家好似 OK 咗啦喎，而家又好似 hello，而家係咪 OK 啦？依家斷了，A 冇朋友了，斷了，而家咧，咁咪 A 子好糖，做 PNG 圖話算啦，依家咧。用國語同朋友講，你得 WiFi 很廢，抽筋 A 子咧 A 子，A 子隻人今日好糖啊，糖仔 A 啊，冇啊，最後都唔關部電腦事，因為網絡唔給力。而家有冇好啲啊？順翻，好翻，因為依家連咗手機嘅，所以應該會順翻啦。話我同事順啊，哇！因為 A 子我這次的朋友屋企嘅 WiFi 太不給力啦，就係不給力咯，完全不給力咯，完全冇 key 用咯。我想講，跟住所以就超不給力。等等先 ，A 子我要拉翻個 comment 落嚟先試下。咁不給力到爆炸咯，黐線噶，太不給力了。等陣先。狂晚事，哎呀，我仲要開唔到呢個乜嘢啊？開唔到呢個 YouTube 啊，因為咧我未裝我嚿傷害我嚿物體啊，OMGG 咁樣咯。等陣先，等我連翻個 comment 先，至少努力咗噶啦 A 子有努力咗噶啦，好似 OK 啦，好似至少 OK，好似 OK，好似俾100KB 你，俾100KB A 子，我都想要100KB。等等先，我要開翻嗰個嗰個 lock 喺邊啊？嗰個 lock remote view 咩 remote view 啊？咩嚟嘅 setting view 啊 partition system。死啦！嗰個嘢係點樣嘅咧？點樣 input 去嗰個 file？嗰個係點樣 copy 過去嘅咧？哇！唔識用啊！唔緊要，我第一次之後應該就會 OK 噶啦。我睇下先，我應該喺呢度可以俾100KB 我。早晨，佢限咗你。
佢係俾絕下佢，我唔知啊！我今日 A 子勁糖啦，首先咧，跟住今日點解 A 子會咁糖咧？今日 A 子咧，我係咧冇辦法我冇辦法連到呢、個等下先，我連個 one comment 先睇，我哋連個細個嘅 one comment 至少可以睇到發生咩事。都睇下先，嗰個瀏覽器，喺邊？去網吧啦，冇啊！我哋喺天水圍啊，呢個地方係連網吧都冇嘅，黐線嘅。即係咧呢個地方咧，而家 A 子呢個地方咧係一個非常之等下先，OK，我呢度有個咩 Steam Check 嘅物體，係咪呢一個東西啊？跟住係一個咩現場腦值啊，乜嘢係去等 A 子試下加個 comment 落去先，我好似識得點樣加 comment 啦，我睇下先。A 子開個 browser 先 ，at a new browser，佢睇下得唔得先？啲 comment 出翻嚟未啊？冇咯，黑色嘅咯個 comment 係呢啲係乜嘢啊？呢啲係乜嘢？所以平租版咩嚟嘅？點解 A 子啲 comment 點解會咁醜樣嘅？點解會？等我睇下先，點樣開出嚟咧？所以平租版，你意思平租嘅原因就係因為佢非常之乜嘢嘛，非常之唔快嘛。等睇下先點樣出去嘅呢個係cheese chest for out，好似係呢個，等我睇下先咯，睇下會唔會好啲先。係唔係喎？都係一樣嘅喎，點解冇辦法變成透明嘅咯？Use system way 唔識用啊，是但啦，let it go 啦，算啦。我哋今日成為好似啲好舊式嗰啲鹹濕 VTuber 咁樣，好似啲好舊式嘅 VTuber 咁樣，就係得呢度可以見到句子咁樣，勁舊式。然後 A 子個人又糖糖地噶嘛，又湯湯地咁樣。因為咧 A 子咧，我咧原本咧我要連嗰個 VB 咧，因為我覺得係個網速太渣啦，所以我完全連唔到我個 VB 啦。所以咧 A 子今日咧係用緊我個電腦嘅嗰個廢柴 game 開台啦，所以你就見到我人糖糖地啊！你睇我隻樣咧，我成個樣就係湯湯地勁糖咁樣，可以熄咗個皮，點解啊？乜嘢啊？因為太醜嘛，因為有陣時唔得咯，唔係咯。A 子係 TW， 係啊 A 子喺台灣，我而家用緊我部新電腦開台啊。但係 A 子咧其實都係可愛嘅，只不過糖糖。你話我電腦熱到咧，死得我部電腦熱到好似要黐線咁樣，會唔會爆炸㗎？我想問，我部電腦超熱喎，勁唔對路喎，大佬。我部電腦而家下面係辣手㗎喎。佢好似有啲唔對路，佢會唔會爆炸㗎？佢會唔會咩不嬲糖？所以我電腦底而家係因為叉緊電啦，佢而家勁熱喎，死啦！會唔會爆炸㗎？我攞張凳仔，等陣先，我攞張有窿嘅凳仔擲住佢先。佢好似好熱喎，好唔對路喎。大家佢好唔對路啊！一陣 A 子部電腦喺屋企爆炸點算啊？好彩 A 子屋企好似有個有窿嘅凳，我 A 子朋友屋企有個有窿嘅凳，我用嗰張有窿嘅凳，咁就可以散熱啦。智慧 A 子，哇好熱啊，黐線啦！所以電腦唔好亂買大落，升高佢。我而家擺咗喺嗰個邊嗰度，因為 A 子第一次用新電腦喺呢一個外國開台啦。首先我就出嚟嘅時候已經發現咗咧，我最重要嘅時候我發現原來電腦係冇用嘅。A 子我咧咪一直同你哋喺度商量買咩電腦啦，有冇諗過其實唔係電腦嘅問題，最重要嘅係就係我朋友屋企嘅網速根本上就不給力咯。你知唔知呢幾日我哋連睇 YouTube 咧，我連播 YouTube 聲啦，佢都可以拎下噶咯。咁既然係咁嘅話，其實部電腦根本上就唔關係，因為呢個世界最重要嘅係網速。我仲話 A 子冇預計到，就算 A 子買一部最勁嘅電腦都冇好，你有冇諗過個網速竟然會 support 唔到 A 子開台咁樣？燒了朋友加料掉機乜嘢？
你個 friend 有冇買保險？喂啊！跟住 A 字我而家係用緊手機網絡咯，係用緊我張5G 卡咯。頭先咧，我呢幾日我已經覺得好奇怪，因為用我朋友個5G 啦屋企嘅，跟住我就問佢點解你最近你屋企嗰個網絡好似差差地嘅？跟住佢就話係啊，最近真係差差地啊，我連自己整嘢都有啲力啊，跟住咁樣咯。A 字冇辦法喺呢度生存了咁樣啦，跟住咧就。跟住所以因為個網速唔給力咧，而家跟住要用手機直播咯，黐線嘅，我都唔記得咗我係咪無限 plan，我應該係無限 plan 嚟嘅，我 suppose 應該係無限 plan 咯。邀請位朋友上嚟對質下先，佢未翻嚟啊，而家用緊 SIM 卡啊，我而家用緊 Starlink GB 係咩嚟㗎啦？我係咪要買過啲乜嘢？我咪要買過嗰啲嗰啲叫咩啊？網上嘅 WiFi 啊，係咪要買過嗰啲？係咪啲衛星嘅咩？小女孩燒家咪咪乜嘢啊？等下先咩小女孩燒家咪咪未燒家老友，我老芝芝咩？我老芝芝做代理燒了朋友家了，糖仔 A 㗎嘛係。你咪眼幫幫早晨啦，好笑咩？唔好炸咗朋友屋企咩？開冷氣有啊，有開冷氣啊！大鑊咩？有窿就入，過熱會關機我燒。而家我覺得係因為叉緊電所以佢特別熱咯。我而家擺咗喺嗰個有窿嘅電腦度，望落好似好咗少少啦已經。Samsung 升高佢，好啦，完了咩機？不嬲糖為咩走皮 ？A 字走皮啊乜嘢 ？A 字亦都係糖。我仲未開翻嗰個雙開 system， 所以我開唔到 YouTube 添啊！唔緊要啦，注意安全喎有啊，所以去網吧啦，俾100KB 你，我都眼睛同面部抽係，我仲要唔可以唔開心啊！你睇我唔開心係咁樣，糖仔 A 就挑糖啊！睇下先。而家用緊佢個內置 cam 咯，早晨 A 好翻啦，用國語同朋友講 A 是沒朋友啦，沒有啊，我們看 YouTube 都看不到啊 A 字，早啊扎多雷軍官早啊地球媽有冇掛住 A 字啊 A 字去咗台灣好多日啦，跟住咧好攰啊，勁攰咯黐線。飲早早 A 字好掛住你，早晨啊 Gary Jackie， 早晨啊 MK， 哇我就喺台灣啦我，有時以為喺望下先你講乜嘢，你哋話咩？台灣上網應該唔會好差，我都係因為呢度係天水圍，因為我同你講嗰個 A 字朋友係住喺淡水噶嘛，呢度就係天水圍啊，黐線嘅。上次咧我同朋友去唱 K 啦，跟住我問佢附近有冇叉電器可以操啦，佢話成個淡水嗰個地方咧，方圓嘟你都冇充電器可以借咯。到底係有幾咁？到底係咩地方先會冇充電器借？仲有什麼年代啊咁樣咯？唔開心等於眼瞓，因為唔開心等於眼瞓。大哥大，我而家好似用緊係遠傳咯，而家係用緊，我而家已經唔敢用翻我朋友屋企個 WiFi 啦。我記得轉咗佢個 WiFi 又會開始唔順咯。其實你朋友係唔係專網絡？其實我唔知台灣啲網絡係點計㗎，即係到底佢係點計，所以佢先至會，即係佢哋有冇我哋香港嗰啲咩1000M 2000G 啊2000M 我唔知咯咁樣咯。所以我唔知道到底佢哋到底嘅網絡係咪有分呢啲快速慢速咯？淡水係新樓嚟嘅，建議揾其他 friend 考去台灣本地人啦。其實我覺得作為一個香港人，能夠接受到上唔到網係一件好崩潰嘅事嚟嘅咯，真係冇辦法接受咯。淡水係新友嚟嘅，同埋我真係好接受唔到台灣，不過台灣人可能又真係唔係好介意嘅咩 A 字朋友屋企乜嘢咩，跟住咧，即係我覺得又唔同嘅，因為台灣人係非常之悠閒噶嘛。最近呢幾日 A 字咧，我咧就連去買天人茗茶咧，我都有少少崩潰地咁樣啦。我完全唔明咧，佢哋到底係點解咧可以做嘢做得咁慢嘅咯？即係佢哋咧係非常之慢嘅，
嚟擺咗張咩相出嚟啊？咪笑冇燒啊，未燒啊，只係熱咗少少咋部電腦嘛。佢而家好似冷靜翻落嚟啦，佢賢者貪啦。佢頭先只係一時太激動，可能因為上唔到網咧，所以佢扯得太痕啦。佢而家一時激動完，佢而家賢者貪緊啦。佢而家涼翻啦，部機好似涼翻少少啦，已經可能因為我趴喺張床度用咯，咁跟住佢嗰個屁股咧就接觸住嗰張被啦，咁個屁股接觸住張被，咁就冇任何嘅呢個空隙可以俾佢放屁，所以佢先特別熱咯。但係而家 A 將佢擺咗去條有窿嘅凳上面之後咧，佢而家成個屁股涼浸浸，所以佢而家咧好似已經涼翻好多啦，好似已經咁樣咯。小女孩小家咪咪。唔試下50攬，我尋日去買嘢嗰度咧係咁啱係冇50攬咯，附近我係特別中意飲50攬嘅，但係佢嗰度冇50攬咯，就淨係可以用淨係可以啱啱隔離有間天人茗茶啦，跟住我就去買嗰間天人茗茶啦。咁天人茗茶咧，哇慢到阿媽都唔認得，我完全理解唔到點解入邊可以有3個職員，但係嗰條隊已經排咗出去轉彎位啦，黐線嘅，跟住咧勁慢咯，佢哋做嘢超級無敵慢咯，完全接受唔到咯，睇先。未燒即將係會燒尾啊！未燒啊！話說 A 字咧已經嚟咗呢一個台灣，我上個禮拜5過嚟㗎啦，跟住就經歷咗2日嘅 CWT 啦，就擺攤啦。然之後我想講咧，擺攤咧係水靜河飛嘅咯，因為咧佢咁啱又撞咗打風啊！黐線㗎，香港動漫節又打風，跟住台灣又打風喎。A 字是什麼風之女神嗎？我係風暴女神 A 子係咪啊？佢哋得動漫節嘅嗰個唔記得咗禮拜6咪打風嘅，跟住呢邊又打風咯，仲要係爭啲禮拜日咧嗰個活動係要取消咁滯咯，但係去到最後個風好似 red 過咗咁樣啦，所以咧就冇打得成風啦，但係因為橫風橫雨，所以都勁少人過嚟咯。呢個風好大。論壇嚟緊仲有幾個啊？災難之旅咩？災難之旅啊！失禮我即係風暴之旅咁樣啦。跟住咧，所以咧其實2日咧都係勁少人水靜河飛咁樣啦。咁咁啱嗰個 CWT 咧，即係當嗰個 CWT 活動咧，其實係好似ROG 嘅嗰一種，即係細少少嘅同人展啦。咁咧佢就啱啱又撞咗個叫做文博嘅東西喎，嗰個文博咧就係一個嗰啲好大型嘅文青市集啦，即係會喺一個地方有個好大型嘅一個文青市集，咁就好多手作嘢賣嘅。咁所以第一日咧，因為撞咗呢個文青市集啦，咁所以咧就人好少啦。第2日咧就開始橫風橫雨啦，咁樣啦，所以第2日又係水靜河飛啦。跟住 A 字咧2日過嚟咧幫手啦，跟住都又唔係水靜河飛嘅，但係人就好明顯係少咗好多咯。即係咧，我見到啲 flash 嗰啲都喺度講緊話咩咧？今年台灣 CW 咧話咩開咗場咧，好似未開場咁樣啦。因為以前咧我呢條路咧就會好似 ROG 咁樣，嗰啲逼到阿媽都唔認得嘅。但係咧，今次咧就因為呢一個打風嘅關係啦，就好似即係好急咁樣啦。我仲有唔單止係撞打風啊，仲有撞咗父親節啊！我真係發現咧，上次 A 節我撞母親節咧，母親節又係好少人㗎咯。每次都會感嘆咧，台灣人真係好孝順啊！香港唔係父親節同母親節咧，其實係冇乜影響嘅咩？我不嬲都唔覺得父親節同母親節咧，對於行同人場係有影響嘅喎，即係正常嚟講係唔影響噶嘛。但係喺台灣呢邊係極度影響嘅咯，即係佢哋會因為父親節同母親節咧，話要留喺屋企陪阿爸阿媽，所以唔出得街嘅咯，好神奇啊！我理解唔到啊，係咪因為香港人？點解香港人好似唔係好重視父親節、母親節咁樣噶嘛？對我哋嚟講並唔係一個很重要嘅節日吧？但係喺台灣呢邊好似唔係咯，咁樣咯。咪 Lace 離開咗香港幾日都好天，有冇搞
錯啊？咩事？我風暴女神嗎？勁中風 A 子，勁中風。我人而家都勁中風咯。今日鬼門關大開，今日鬼門關大開點解啊？今日係盂蘭節咩？父親節冇可能返鄉下。早晨 AU 都係咪又放棄咗啦？唔係啊，開唔到啊 KL 我未裝嗰個雙開啊，我裝唔到字啊，所以今日就開咗 cheat 先咯。等我禮拜五嘅時候，我先至再開翻嗰個裝翻嗰個雙開啊，冇辦法啦，今日實在係要等一等先啊。A 字應該未遇過地震，喺日本嘅時候有遇過，有一次去札幌嘅時候有撞過咯。過多幾個鐘又係7月，喺農曆7月嗎？你講緊？睇下先，你講乜嘢啊？咩 A 字去觀風，觀風我哋嘅 A 字累咗人哋台灣乜嘢啊？係我錯嗎？香港天氣好好咩話？即係話你嘅意思係，即係 A 字離開咗香港天氣就好，風暴女神 Xman 喎，24開台嘅 A 字今日冇啊，呢個係星期三啊嘛，災難之旅，跟住仲有咧撞咗父親節呢個情況啦，真係好神奇啦。不過我都有啲原因嘅，好似係話咧，因為台灣太大啦，即係佢哋咧嗰種咧係，即係唔係好似我哋香港咁樣咧，我哋咧會覺得去完咗動漫節啊，咪趕翻去父親節咯，行到去6點，然之後搭1個鐘半個鐘左右地鐵翻去陪阿爸阿媽 perfect 咁樣啦。但係因為咧台灣太大啦，佢哋好多人咧都係喺嗰啲叫做台南啊、花蓮啊、高雄啊嗰啲地方咧，就即係好似喺大陸落嚟香港咁樣咧，跟住咧，所以佢哋咧係要通勤係要成唔知2到4個鐘咁樣咧，所以就變咗如果佢哋要留低陪屋企人父親節嘅話咧，佢哋就唔可以上嚟台北嘅活動咯。我真係最近衷心地感受到咧，香港真係好方便啊！即係我最中意香港就係因為香港真係好細咯，因為好細所以好方便咯。但係因為呢個台灣就唔係咯，佢哋真係好有嗰個地理嘅嗰個叫咩咧，即係嗰個限制喺度啊，冇辦法咧係可以好快速咁樣過去啦，咁所以就變咗做佢哋就父親節就上唔到嚟咯。第一日嚟嘅人咧，好多嚟揾H 子嘅咧，都係喺花蓮啦或者喺台南嗰啲地方嚟嘅，跟住又問佢哋第二日去唔去，會唔會再嚟啦？佢哋都話：哎呀冇辦法啊，因為太遠啦，所以我只能夠聽日就要走啦，咁樣嗰種咯。睇下先，原來 A 去過北海道，有啊，有去過札幌啊。A 之所以點解會開始食吞拿魚咧，就係因為我以前唔食魚生嘅。跟住有一次我去札幌咧，發現札幌咧嗰個咩咧，嗰個札幌嗰個吞拿魚咧超級新鮮，超級好食，咁所以 A 字咧我就中意咗食吞拿魚啊，跟住就咁樣咯。香港落咗成個月雨 ，A 字一去咗台灣，香港日日天晴，有冇搞錯？香港都熱到嘟街，我覺得台灣都好熱啊，黐線嘅。我尋日行一行出去咧，外邊嗰個咧，即係外邊嗰個熱度咧，係搞到 A 字濕晒啦，所以 A 字我就只能夠去買個天人茗茶飲，即係我唔飲廢水，我係冇辦法延續我行街嘅路線嘅，我係冇辦法繼續行嘅咁樣咯。太熱啦，天氣台灣呢邊都好熱啊，呢邊都。跟住 A 字我想投訴，我今日好可憐啊！咩 A 字擺攤風暴女神咩事啊？跟住 A 字今日好可憐啦，我到而家都未食飯啦，因為咧 A 字嘅朋友阿叔子咧，佢攞走咗條鎖匙咯，跟住 A 字咧，我而家咧係被逼咁樣韞咗喺呢一個佢屋企度被禁錮咗啊！因為我出咗去咧，我就翻唔到嚟，我而家離唔開咧，我而家離唔開佢屋企啊！只要我走開咗咧，佢就會翻唔到嚟咯，我勁可憐咯，我而家，所以 A 子而家咧係仲未食飯嘅，我等緊阿叔子翻嚟，我先可以去買嘢食咯，勁可憐，我被禁錮啦，
粟子係啊，你知咩？吞拿魚係咪紅色嗰啲赤身？我細個唔識食，成日都覺得個味好似咬到自己條脷咁樣。係啊，我而家覺得好好食喎，叫外賣啊，你嚟食。呢隻我未試過喺台灣用 Uber Eats 咯，軟禁。係啊，今朝早咧，佢明明同我講話佢夜晚出去食飯啦。跟住我朝頭早3點嘅時候咧，因為我做嘢做到朝頭早成9點先瞓啦，所以我晏晝3點醒嘅時候咧，就懵懵鬆鬆就見到阿叔子出去啦。跟住叔子話咧：你去邊啊？咁樣，然後叔子就話：我出去食飯啦。你唔係夜晚先出去㗎咩？跟住佢就話我留低條鎖，問我你會唔會出去啊？今日跟住 A 字我就迷迷糊糊之間未瞓醒啦，就答咗佢話應該唔出去啩咁樣。佢話咁我攞走條鎖匙啦，跟住佢就走咗咯。跟住佢就咁由 A 字而家手上係冇鎖匙咧。如果我出咗去啦，樓下大閘又閂咗門嘅話咧，A 字就要喺出面流連到咧阿叔子翻嚟咯。因為咁，跟住阿叔子要成12點先翻嚟喎。因為咁樣，所以 A 字而家就好悲哀地，只能夠留喺呢一度。跟住就喺度等阿叔子翻嚟，又喺度食屋企嘅零食度日咯，勁可憐咯。睇下先，香港預備軟禁啦 A 字，香港仲有發生咗精神病患者斬人事件，於薄扶林窯碧瑤灣兩傷嚇，有冇備用鎖匙啊？冇啊，佢就係冇備用鎖匙咯，所以完全冇留備用鎖匙俾 A 字咯。廢水大師 A， 我想問香港有邊間珍珠奶茶有細珍珠？我印象係歇腳亭大店員同我講冇賣過。我話俾你聽，喺呢個老虎堂就有細珍珠咯。老虎堂係有大細珍珠噶，佢有大波霸同埋小波霸，所以我喺我印象中得老虎堂係有小珍珠咯。我嘅印象中。台灣好興 Uber Eats 啊，但係我見阿叔子平時係嗌 Food Panda 過嚟嘅喎，係咪先？香港呢邊有冇貓糧俾自己食啊？冇啊，冇貓糧啊！但係好彩前幾日又喺 CWTD 收咗啲女孩子送嘅零食咯，所以至少都未至於餓死咯。同埋尋日有買到 Mr. 冬甩咯，所以食細豬細一去咁夜，係呀，林波波好可憐啊 fans with care 係，我記得好似得老虎堂係有，因為我會嗌大細珍珠咯，我將大細珍珠撈埋一齊係特別好食，同埋到而家其實咧我都覺得老虎堂嘅珍珠係最好食噶咯，我唯一覺得咧有2間珍珠係我覺得好食嘅，就係老虎堂同埋以前有間叫幸福堂嘅，咁嗰間幸福堂咧而家喺香港已經全線好似執咗噶啦。但係喺西門町仲係有一間好大嘅幸福堂啊！我覺得幸福堂同埋老虎堂嘅珍珠咧係煮得比較腍㗎，因為我係唔係咁中意啲珍珠好硬嘅，你知好多地方啲珍珠都好硬㗎嘛，即係好硬嘅話我就食石頭咁咩樣嘅咧，但係細珍珠咧係但係咧老虎堂同幸福堂啲珍珠係比較腍謝謝同埋比較軟嘅，所以 A 字比較中意食老虎堂同埋幸福堂嘅珍珠咯。咁但係因為之前好似老虎堂係嗰陣時因為某啲原因出過事㗎嘛，所以好多人都抵制唔飲老虎堂㗎嘛。咁然後幸福堂又好似執晒啦咁樣咯，唯一一間老虎堂 A 字會去買嘅話就係TOP 下面仲有一間老虎堂咯，老虎堂好似有大細珍珠咯，其他地方就真係好似冇咯，我印象中真係好似冇細珍珠啦。咩？普通叫珍珠係啊，就係大小珍珠咯，波霸同埋大波霸、小波霸咯，小波同大波咯。A 字冇食咗人哋啲罐頭鮑魚啊？冇啊，冇罐頭鮑魚啊。問 A 字呢度都冇罐頭鮑魚。請問 A 字上次進餐時間係你講緊正餐先係咪？正餐咪尋晚嘅半夜2點嘅時候嘅嗰餐咁嘅。滷肉飯同埋青菜咯，尋日臨翻嚟嘅時候買咗嗰啲街邊檔嘅嗰個滷肉飯
同埋嗰個青菜咁樣咯，就係買咗嗰兩個咯，滷肉飯同埋青菜咯，跟住仲買咗個紅油抄手咁樣嘅東西食咯，跟住就到而家都冇食過嘢啦，好可憐啊 A 子。係唔好幫襯老虎堂，但係老虎堂嘅珍珠確實係好食嘅，我覺得係咁樣咯。跟住仲有，但幸福堂執咗，好似真係冇乜地方有細珍珠啊！出名的 Share Tea 都冇啊！我覺得 Share Tea 係唔係賣珍珠出名嘅？Share Tea 係飲茶出名嘅咯，即係你係飲佢啲茶底咧，因為 Share Tea 最好飲係嗰啲茶啦，跟住就係或者係佢啲乜嘢草莓啊果汁嗰啲咯，佢好似都唔係賣珍珠出名嘅咁樣咯。又斷咗，又斷，又斷，又斷乜嘢啊？又斷，撚大咗，又斷吓？又斷，又斷冇理由㗎，又斷啊！而家又斷咗嗎？而家呢？點解會有斷㗎 ？Why？ A 試下降低畫質到360P 啊！降低畫質到360P。我而家上緊，我而家係降唔到，因為我而家係開咗台咧，我開咗台，所以我係降唔到嘅。我要收咗台之後，下次先可以再 set 咯。畫面瀝瀝地，今次有冇去到夜市？冇啦，我都出唔到街啦，談何去夜市呢？同埋呢邊都冇夜市嘅，呢邊真係天水圍山卡啦。淡水呢邊最近嘅夜市應該係比較大嘅，應該要去士林夜市咯，但係都係要搭4-5個站咯，都係好遠咯。A 字呢度勁遠咯，我嘅山卡啦 A 字，我就係超山卡啦 A 字咯。我頭先完全連唔到我你出發前都話怕你網速唔得，果然真係唔得。係啊，而家用緊手機咯，勁無奈咯，只能夠用手機咯，完全冇用啊，抽筋 A 啊！其實要用手機上網已經好黐線㗎啦，已經啊！要用手機，同埋我完全係連唔到我個，即係我係連唔到我個 YouTube Studio 咯。不過我費事要大家等太耐啦，算啦。上次都講咗話 A 子睇嚟都逃脫唔到做呢個 PNG Tuber 嘅命運，咁今日就睇住糖仔 A 先啦，瀝瀝地所以先唔開 YouTube。唔係啊，係 A 子我未 setting 雙開嗰嚿嘢，所以我而家暫時雙開唔到字啊 A 字，我未整啊，因為我個 OBS 咧，我唔記得再將我 OBS 個 setting 咧將佢揼落嚟啊，所以我咧冇咗 OBS 嗰個設定檔啦，我要重新再 add 過晒所有嘅嘢咯，所以 A 字我而家咧就未辦法，冇嗰嚿雙開嗰嚿嘢未裝，所以就搞唔到。A 所以次都淡水啊，因為我住喺朋友屋企啊嘛，因為慳錢啊嘛。貧窮嘅 A 子只能夠貧窮地寄人籬下咯，冇辦法咯。因為住喺屋企朋友屋企嘅話，真係慳好多錢嘅。畢竟我留咁長時間，成10日嘅情況下邊咧，其實就真係慳咗好多噶咯。所以咧就住喺朋友屋企啦。另外就係因為 H 子擺攤啲嘢有好多都放喺叔子屋企啦，所以如果我幫佢處理啲嘢都會方便啲咯。好似前幾日嘅時候 A 子咧有件衫未做完啦，咁啊借阿叔子個衣車喺度車咯咁樣。但係叔子嘅屋企咧係嗰種一開門就淨係得張床嘅屋企嚟嘅，所以 A 子都冇工作台咯，所以我而家就趴咗喺張床度同你哋直播咯。而家 A 子係多謝 Emily 嘅1000個小記點啊！乖，叫外賣食正餐，唔好等叔子翻嚟先食。A 子而家就去睇下台灣嘅 Uber Eats 到底會發生咩事。其實 A 子我係驚我自己會記錯嘢，因為我其實咧，我覺得呢度咧太偏僻啦，因為叔子屋企咧實在係太偏僻啦，係嗰種咧連叫車咧都會成日叫錯，或者唔知叫咗去邊度嘅地步啦，所以咧我就好擔心
自己會叫錯咗唔知邊度啦，但我又冇鎖匙喎，因為我離唔開呢棟大樓喎。咁如果我連走出去揾個外賣員都做唔到咯，萬一個外賣員話你可唔可以行出嚟拎啊？跟住 A 字一行出嚟拎，然後道門嘭一聲閂咗，咁 A 就會赤裸住隻腳咁樣就喺外邊度，就會流落咗喺外邊咯，就會好可憐咯，烏哇哇哇哇。其實台灣有冇 Kita 㗎？好似我睇緊台灣有冇 Kita， 等我開個 Kita 睇下連唔連到台灣先。台灣有冇 Kita 啊？台灣係咪冇 Kita 㗎？好似我記得我就係見到叔子嗌 Food Panda 咯，係咪表示台灣冇 Kita 啊？睇下先，我睇下台灣能夠落重新定位有 Kita 嗎？佢問我係咪喺巴西咯？我配送嘅地區有巴林、巴西、中國香港、科威特、卡塔爾、沙特阿拉伯同埋阿聯酋咯，笑死！佢話係冇咯 ，Kita 淨係得沙特阿拉伯都可以送 Kita， 但係竟然冇呢一個台灣，有冇搞錯？揾嘢頂住道門，其實都可以嘅。但係我好驚會有人開門閂咗啫。以前 A 字我試過係會有試過係會咩㗎嘛？佢會有人咁啱入門口啊，跟住佢會順手閂咗道門啦。A 字我就會喺個街邊度食飯咯，出面太熱啦。香港送去台灣攞蚊因為 A 字呢幾日我落去攞外賣，我都係就咁着一件外套，然之後我就下身就着住一條小短褲就跑落去咁樣咯，因為出面太熱啦嘛。咁睇下先，我而家係呢個使用我現時的位置，歡迎來到台灣啊！和民酒吧，我開個 Food Panda 喎，原來 Kita 係真係冇台灣嘅喎，佢要我驗證我嘅電郵咯。我嘅電郵係好似講緊粗口咁，有得諗，但係要有宿址地址先得。可以喺香港送去台灣嘅咩？可以咁做嘅咩？呢個係什麼呢個係什麼嘅操作啊？睇下先，現在位置係更改國家 App 正內起咗顯示台灣嘅供應商。我而家喺呢個死啦！我唔知我自己喺邊度。我而家喺呢度，我喺呢度，係咪呢度？死啦！我唔識睇我呢度嘅問題，我唔識睇我呢度嘅，我完全唔識睇呢度嘅地址，但係好似喺呢度啩，呢邊好似喺呢度吧？喂，唔識睇咯！喂，我是誰？我在哪？我根本就唔知道我自己喺邊咯，唔識睇呢個地圖咯。等陣先，我是誰？我在哪？係咪呢度啊？好似喺呢度，我估喺呢度啩。咁複雜嘅，唔識睇啊！A 字係一個好廢唔識睇嘅人咯。等下先。佢個標位好奇怪，佢標咗喺一個好奇怪嘅位嗰度，我覺得佢有可能會送錯地方。台灣係熊貓同 Uber Eats 似係熊貓咯，我見係，因為我見熊貓有得揀咯，佢有，但係好危險咯，有啲危險咯。睇下附近有啲咩美食啊，都睇下先，探索你附近的餐廳。我想講咧，呢幾日我食台灣啲嘢咧，我都唔係覺得好好食咯。可能因為 A 字呢幾日都喺度食啲雜食啦，譬如係嗰啲乜嘢蛋餅啊、小籠包啊、普通滷肉飯啊，都唔係真係好好食咯，全部都麻麻地咯。呢幾日其實 A 字冇乜特別覺得有食到台灣好好食嘅嘢，有幾個地瓜球咯。A 字原本我好想出去買地瓜球㗎，我想食地瓜球啊！但係因為宿子冇留鎖匙俾我，所以 A 字連地瓜球都唔可以出去買啊！我而家只能夠可憐歐歐咁喺屋企食 Mr. 冬甩。好彩我尋日買咗 Mr. 冬甩，唔至於餓死。迷路 A 點會識睇？係啊，迷路 A。我唔識睇地圖啊！我睇下先，老街鹽酥雞，
蒜子喎，乜嘢啊？仲有啲涼涼，我成日出去買呢，我哋街頭係有一間麻油雞嘅，跟住我近乎因為嗰間麻油雞好似係半夜一點都未收嘅一點前，所以 A 字呢，我基本上呢係長期呢都係食嗰間麻油雞嘅咯，食到 A 字我有少少已經唔想再食厭咗嘅嗰種感覺噶啦，根本就日日都買嗰間麻油雞咯。係，有啲地瓜球嗰啲都總係好早收咯，同埋有買附近一間鹽水雞咯，但係尋日買一個雞胸唔係好好食咯，並沒有很好食咯。呢啲又係一個明明今日放假，但係都冇出過去行，冇出過街啊，韞咗喺屋企啊，被禁錮啦。然後聽日就出去影相咯，聽日係晏晝要出去影相啦，然之後後日就好似要同叔子就去準備第二日活動啲嘢咯，太慘了，可憐啊 A 子 call 字咩 call 字啊，咩嚟㗎咩 call 字啊？睇下先，附近有咩食啊？好想落去買廢水啊！等陣先，我哋睇下隨便嗌個廢水嘅話，要幾多錢先可以送到嚟 A 字？但係我覺得佢可能會送錯地方，好危險啊！冇喺呢邊嗌個外賣嘅50男已經收咗啦，因為原來而家已經11點啦。A 字完全冇發現到，原來而家已經11點咯，黐線咯！咩嘢麻油雞啊？又笑到邊麻油？唔係啊，麻油雞啊，即係普通嘅麻油雞咯。等陣先，清心福全都收咗啦，收晒啦，啲廢水全部都冇啦。啲廢水全部都收晒啦，冇啦，冇廢水開啦，並沒有廢水開啊！原來已經11點啦，不經不覺已經完全唔知而家已經11點嘅 A 字咯。咩話？原來已經11點了。廢水在哪？我要廢水。廢水。麻油雞咩？麻油雞飲料睇下先，有咩未收㗎？牛肉有吉野家淡水店咯，宿舍19茶屋淡水北新店35分鐘先寄到，先至送到過嚟，咁咪好貴咯。不如直接拉叔子攞詳細地址，但佢都可能會唔復寄，有可能都睇下先。我咁係撳一個100加張訂單，跟住睇下先，查看購物車呢度嘅運費係呢個運費係。呢度嘅運費係幾錢啊？點解冇運費嘅？冇運費嘅咁好嘅，冇運費嘅點解？點解我唔見佢有運費嘅？佢嘅運費喺邊啊？我隨便點一個先。點解冇運費嘅？咁好嘅？因為台灣啲嘢咁平，其實佢點樣運都平過我哋喺香港啦，係咪啊？有啦，查看明細。點解撳唔到嘅？淡水有冇夜市啊？好似冇喎，最近好似要去到士林啊，好似要去到有10蚊平台費咯，但係好似冇外送嘅錢咯，145蚊2杯嘢飲，75蚊一杯，75蚊台幣一杯嘢飲，咩鬼門關大開了，什麼東西？75除以4，即係18蚊一杯嘢飲。因為台灣啲嘢飲好平，因為台灣啲嘢飲20蚊杯啫嘛，唔怪得知咁平啦，所以佢咪感覺上都唔會好貴咯。因為台灣啲嘢飲太平啦，其實係因為，但係係咪送到過嚟㗎？好擔心啊，係咪送到過嚟㗎？等我問下先，我 send 下俾叔子問下佢到底係咪真係 OK 的。問下先，或者問下有冇想買廢水，問下先，問下叔子先。我唔覺得佢可能會可能唔會應咯。我覺得阿叔子問下先，如果我想 Food Panda 買廢水嘅話，呢個地址啱唔啱㗎？鬼門淡水嘅夜市啊，好似真係冇喎。
叔子話佢就嚟翻到嚟啦，佢終於話佢話佢就嚟翻到嚟啦。先係同觀眾一齊研究緊 Food Panda 中。好好笑，我係同阿叔子講話，我同觀眾一齊研究緊 Food Panda，好可憐啊 A 子，你好可憐啊 A 子，我想飲咩，什麼都能可以。佢買咗好多鹽酥雞返嚟啊！萬歲！我要寫我張 A 子朋友屋企去睇。我想講頭先我部電腦好熱，跟住唔係你買你屋企嘅 WiFi，跟住我同我叔子講，我叔子講話叫佢買外賣俾你啦，有啊，佢話佢買咗好多鹽酥雞返嚟，一陣 A 子可以食鹽酥雞啦。佢話佢返嚟嘅時候可以買廢水啊！好。跟住啲嘢飲已經俾我飲晒啦，已經 A 子，我要喺屋企度死掉了，我要喺屋企 A 子要喺屋企度死掉了。佢話睇下附近嘅 Combine Tea 有冇開到喎，如果 Combine Tea 冇開嘅話，就買翻蜂蜜水俾我，得鹽酥雞，係啊，得鹽酥雞啊！叔子獨留兒讀個 A 再加好不負責任，係咯 A 子咁可憐 ，A 子好危險啊，唔能夠獨留兒同 A 再加。是呀，得鹽酥雞咋？如果 A 子我肚餓，我夜啲，個 WiFi 不給力啊，要同不給力啊！用緊手機數據掃石冇飯糯麵啊！我好似唔見佢有喎，可能要煮嘅話總會有嘅，但係要揾一揾咯。要買部餵糧機俾 A 子就係嗰隻魚佬嘛，我係嗰隻魚佬嘛。我想講魚佬而家爽歪歪咯，你哋有冇見到 Discord 我 send 出嚟嘅片啊？魚佬呢已經俾我屋企人馴服咗啦，仲會俾人哋摸兔仔啊！食屎啦佢！咩叫限速啊？點解佢哋會講限速嘅？因為手機數據用晒就會限速啊？係咪咁樣㗎？係咪㗎？其實我唔知道喎，自己煮啦。我唔知叔子屋企有冇餸喎，我唔知道喎。其實我唔知佢屋企有冇麵啊。算啦，我如果唔得嘅話，附近都有 Family Mart 嘅 A 子落去買。哇，好多抽象圖啊！今日 A 子落去 Family Mart 買個叮叮飯算啦。如果係嘅話，佢話聽日有限速啦，所以網絡超差係正常嘅。咩叫限速啊？點解會限速啊？點解會限速嘅？乜嘢啊？佢哋話會限速。佢話2026年嘅城鎮韌性防空演習，台灣首度實施大規模行動網絡降速演練。乜嘢嚟㗎？咩嚟㗎？佢話因為台灣進行緊嗰啲咩防空演習，所以而家個網絡會降速演練喎。咩話？乜事啊？嚇！8月13號星期四嘅2點半到3點會限速。咩話？嚇！咩話？咩事啊？什麼災情啊？咩嚟㗎？點解台灣會有啲咁嘅嘢㗎？點解要我哋未有災難之前體驗下災難先啊？咩事啊？放手俾你屋企人照顧魚佬啦。係，我有睇呢單新聞。乜嘢啊？點解要咁做啊？ Tell me why look at my eyes 啊？點解啊？
嚇咩東東？即係佢話就係為咗讓你感受一下，如果有大規模嘅乜嘢啊嘅災難嘅時候，你個網速會變到好差嘅時候，等你感受一下咯。當要需要感受嘅咩？咁樣同走火警一樣乜嘢？需要做呢啲咁樣嘅演習嘅咩？等陣先，我自己用56K 嘅時候就已經充滿災難演習啦，唔需要國家俾我咯。OK 咁樣。習大大要攻過來咯，如果強國打到嚟咁樣咩啊？係啊，演習俾人攻擊導致網速受限制乜嘢啊？災難等於打到嚟，因為強國會斷網攻擊，災難之類，點會咁㗎？使乜啊？咁黐線嘅咩嚟㗎？前幾日我見佢突然之間有嗰啲唔知乜嘢話乜嘢唔記得咗前幾日好似 A 子又撞到咗嗰個咩演習啊，又係啲咩防空演習咧，跟住好似唔知道會突然之間話乜嘢唔出得街啊，係啊，前幾日都係啊，又前幾日咧就講話咩因為有呢個大規模嘅災難演習，就係要演示好似你遇上災難咁樣，所以啲鋪頭會閂門1個鐘咯，即係好似唔記得咗我問阿叔子原本諗住落去掉垃圾嘅，跟住就見到信息話有嗰啲咩災難演習啦，所以全部鋪頭都會閂鋪1個鐘咯，跟住我當時心諗咩事啊？什麼春什麼東西咩話？全部鋪頭閂1個鐘？災難演習唔明咯，理解唔到咯 A 子諗唔明啊，點解要咁樣做啊？點解要 why 咁樣？有災難演練唔好咩？等陣先，但係咁樣可以學到啲乜嘢啊？咁樣只係受咗罪啫嘛，唔係咩？即係我咪就係嗰一下我要忍耐1個鐘咯，咪就係。不過算啦，有災難都係第一個啩。唔係我明，如果走火警嗰啲係 OK 嘅，因為你走火警嘅話，你係要即係你要跑落去啊嘛。咁但係你嗰啲網速斷網演習，你可以練啲咩翻嚟啊？即係就係練，就係唔係練咯，佢係讓我習慣冇手機同埋上唔到網咯。呢個我有咩可以訓練啊？訓練到啲咩出嚟啊？訓練到我呢個鐘要瞓覺，咁啊用唔到手機啦，唔好再碌 Facebook 啦，係咪？到底訓練啲咩出嚟？我唔明啊！即係你話走火警，我明嘅，即係當逃生路線，保持冷靜咁樣。咁但係網速喎，你斷我網，仲要我習慣做乜春？做乜春咩？我仲我自己屋企斷網嘅時候就已經充滿災難演習啦，唔需要喺呢啲正常嘅時間斷我網咯。打過嚟呢啲算唔算無證難民咩？我係無證難民嗎？國家政治啊先唔會吧咩 ？A 字日都災難演習，最緊要魚佬生還就可以咩？有咩魚佬生還就可以災難之類誒乜嘢？魚佬已成姑姐嘅形狀喂啊，係啊，流量限制點解要咁做啊？佢有 BNO 啊，我冇啊 A 字我冇 BNO 啊 A 字我冇 BNO 㗎，我係千禧寶寶，我冇 BNO 嘅 A 字，我冇 BNO 咯，沒有的 A 字我只有特區護照同埋外星人 passport 並沒有，睇下先咩？人哋講話等打仗，覺得你要思考網絡唔得，應該點樣做？即係梗係要你思考網絡唔得，點樣做資訊收集？會唔會太鋪啊？等陣先，太鋪啦！呢啲嘢唔係 A 字呢啲咁嘅小市民諗噶咯 ，OK？ 唔係我呢啲小市民諗噶。有災難你關唔緊要，魚佬生還就得。我覺得魚佬係會生還嘅，因為最近咪有個貓咪地震嘅新聞嘅，你有冇睇到嗰個日本嗰個地震嘅時候呢？隻貓喺地震嘅2秒跑走咗，地震前2秒隻貓跑走咗喎。我覺得魚佬都係可以嘅咯，因為平時呢有嘢跌落嚟嘅時候呢，魚佬都會提早彈走嘅，所以我覺得魚佬係絕對可以喺呢一個災難度生還嘅。不過佢救唔救 A 子就係另外一件事咯。最慘係我唔知佢會唔會拯救 A 子，但係走就係一定噶啦，佢就係
佢話先，咪講大話啦！千禧寶寶高完1000年啊嘛，我係地球 setting 係千禧寶寶咯，地球 setting 咁先。習慣正確資訊來源咩？150歲連慈禧太后先嘅，150歲人類年齡同外星人年齡係唔同嘅。見過慈禧太后，見過慈禧太后了，跟住係咯，所以乜嘢啊？係所以魚佬應該係冇事嘅，有大災難嘅時候都冇事嘅，但係都唔會啦，香港都唔會，香港又冇地震，又冇海嘯，又打風都吹都冇乜嘢咁樣，應該冇事啩？因為都經歷咗一個動漫節嘅9號風球啦，9號都好似冇乜嘢啊，嗰次都冇諗得好緊要啊，好似係唯一有一次 A 子喺韓國嘅時候。個10號風球真係冧得好緊要咯，即係叫啲人要跨過啲樹枝去返工嘅嗰次就好嚴重咯。但係正常嚟講，香港都有啲無災無難嘅感覺咯。都返冥王星定居啊，係啊，我要返冥王星定居了，我要返係啊。呢個嘅網絡聽日仲會限速，都唔知 A 子我個手機嗰個5G 到底捱唔捱得住？今日地球失重7秒又係冇事，咩叫地球失重7秒啊？咩嚟㗎？發生咩事啊？咩嚟㗎？呢次我晏啲嘅時候咧，我收咗台之後，我就整埋個雙開啦。咁應該星期5就可以雙開㗎啦。畢竟都測試一下，我部機好似冇咁熱啦，而家好似應該唔會死啊，唔會爆炸啦，依家冇咁熱啦，你睇。同埋我咁樣對住我個樣嘅時候，個樣就冇咁糖仔咯，你睇。小糖、大糖、少糖，冇事都係少糖啫。魚佬唔係英籍，因為 A 子唔係持有非 N 號。魚佬係美籍嘅，因為佢係美國短毛貓，佢本身就自帶美籍功能咯。佢本身就係佢係美國短毛貓。我想問佢係美國短毛貓，佢可唔可以返美國？好似有單嘢 A 子會唔會發表下疑點？邊單嘢啊？睇下先。直，你過網唔得就算啦。我個網 A 子用手機望住先咯。而家手機望都順噶嘛，你哋話依家都咁咪 OK 咯。單開 chat 船試下咯，如果唔得就刪咗佢咯。真係唔知道開兩邊會點。佢話咩世界 cosplay 高峰會嗰個香港冠軍嗰個嘢啊，嗰個都冇咩特別喎，嗰單嘢咪就係後來 A 子都有睇到佢哋嘅表演啦。我覺得因為你應該係問 H 子，你問 H 子嘅意見。 A 子都有同 H 子一齊睇咗個表演。佢啲衫係做得十分之好嘅，同埋因為其實佢哋準備得好長時間啊嘛。因為咧佢哋係準備咗差唔多成年啦。因為其實喺呢一個動漫節嘅時候咧，嗰陣時咧即係有啲淵源嘅成件事係首先係咁樣嘅。點樣講咧？首先係美種唔係國家式。首先係其實即係 WCS 簡單嚟講係咩咧？ WCS 係一個世界性嘅 cosplay 比賽啦，咁佢就叫做 World Cosplay Summit 啦，係一個叫做世界 cosplay 高峰會嘅一個，你當一個世界比賽啦。咁佢係全世界各地咧都會有一個自己國家係會搞一個小比賽啦，又或者總之其實佢冇限你一定要搞個小比賽嘅，但係簡單嚟講就係你每個國家咧，或者每個地區都要派一個代表出去咧，就參加呢一個高峰會啦。咁就大家一齊俾評審比分咧，咁就攞獎項咁樣嘅。咁咧佢入邊咧之所以好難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其實佢咧早晨咧做嗱歡迎翻嚟啊！咁入邊好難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其實佢咧係要求所有嘅 cosplay 衫啦同埋道具咧都需要係手做嘅。即係首先手做呢一個門檻咧，其實喺以前嚟講咧就已經係即係就以前嚟講係一個好普遍嘅一個要求嚟㗎啦。因為以前啲 cosplay 咧全部都係手做㗎嘛，咁所以咧其實佢係要求你嘅 cosplay 係一定要手做嘅。咁所以嗰個要求咧其實係幾高下嘅，因為而家嘅世代啦，大部分嘅衫啦，大家都係買現成㗎啦，所以其實咧就
比較後來好似而家咧，其實就已經好少人可以參加呢個比賽㗎啦，尤其是喺香港區咧都更加難揾到人去參加呢個比賽啦。就係因為咧，其實會手做衫嘅 cosplayer 已經越嚟越少㗎啦，已經係啦。咁因為佢嘅手做嘅原因啦，所以佢嘅門檻好高嘅，因為佢要求嘅還原度係非常之嚴格嘅。因為佢其實主辦嘅機構其實係日本啦，即係呢個 World Cosplay Summit 咧，其實主辦嘅係日本啦。咁日本嘅人有幾咁嚴謹同埋有幾咁一絲不苟，大家都會知道㗎啦嘛。咁所以咧，其實佢咧嗰個評分機制係非常之嚴嘅，尤其是對於做衫呢一方面啦。嗰陣時 H 子咧就有去H 子佢都係香港區嘅代表嚟㗎嘛。咁但係嗰年佢就因為呢個 COVID 嘅緣故啦，佢就出唔到去代表海外參加比賽啦。所以 H 子咧係冇出到去海外參加比賽嘅，純粹只係贏咗香港嘅地區冠軍啦，但係就出唔到去參加比賽。佢嗰陣時淨係可以 online 咧用呢一個 Zoom 咧就參加呢一個國外嘅比賽啦，即係淨係可以show一 show 個樣啦，但係就唔可以去到場去參加表演同埋去參加比賽咯，就係因為嗰陣時係 COVID 咯咁樣啦。咁跟住咧，所以佢就非常之難嘅，喺衣服審查方面已經非常之難㗎啦。嗰陣時 H 子好似係有條底褲嘅，即係去到衫入邊有條底褲個邊露咗出嚟啦。咁就有評審就問佢條底褲係咪自己做嘅？咁條底褲唔係自己做咧，係會扣分㗎咯。即係佢個嚴謹程度就係嚴謹到咧，佢連呢條底褲都會要求你自己做嘅程度啦，咁樣啦。咁嗰陣時係真係好嚴嘅。咁另外就係表演嘅時候咧，都係非常之難嘅，因為表演嘅話咧，佢係佢係淨係唔準任何嘅 helper 啦，你係雙人賽就一定兩個人啦，而且每個人咧淨係可以帶2嚿有一個尺寸限制衣櫃咁大嘅啫，而你只可以有2嚿咁樣嘅衣櫃大細嘅，即係普通衣櫃大細嘅道具咯，你係唔可以有再多嘅道具嘅，所以呢個限制咧就令到佢個比賽更加難啦，因為你唔係即係譬如有啲人會覺得我要贏啊，我咪打芒亨啊，我咪做條龍出嚟咪得咯，做條2米高嘅龍出嚟啊，猛虎武師咁樣大蝦舞火龍咁樣實贏啦咁樣，但係唔得嘅，因為個比賽咧係有道具限制，而且淨係可以帶2件嘅啫，咁所以入邊咧其實係有幾重嘅創意成分啦，去睇你點樣去利用呢一嚿體積嘅嘢啦，譬如有啲國家咧佢哋咧就會將嗰個衣櫃咧就做成好似一啲立體書咁樣啦，佢會掀下咧就可以越掀越大嚿啦，或者越變越大咁樣啦，就真係可以拉開變成一個大 backdrop 嗰一種咧都有嘅，咁所以就幾考你嘅創意啦。咁所以嗰個比賽嘅嗰個規格確實係好高嘅咁樣咯，係啊，斷咗嗎？冇事啊。話說 A 子喺間房度望唔望到個天？望唔到嘅 A 子呢度完全閂晒，得一個細窗仔，完全睇唔到㗎。係啦，咁所以其實咧，佢哋其實準備嘅時間越長咧，對成件事就越好咯。因為你除咗要練習表演之外啦，你啲衫都一定要嘥好多時間去做啦。咁原本咧World Cosplay Summit 嘅代表咧喺香港咧係由 C3 比賽度選出嚟嘅。唔知你哋知唔知以前咧係有一個 C3 嘅一個活動啦？咁其實佢就係一個日本廠商，有啲似動漫節，但係佢會比較更加多日本廠商會過嚟擺攤嘅一個活動咧。咁其實原本咧係 C3 呢一個活動咧就負責 WCS 嘅 cosplay 比賽咧。咁就去選代表出嚟嘅，然後動漫節咧，其實咧佢都有 cosplay 比賽啦，但係你贏咗咧係唔可以代表香港出賽嘅，咁所以咧嗰陣時其實做咗兩個方向啦，就係咧 C3 嗰邊咧係比較偏重於還原度高嘅 cosplay 嘅，而動漫節嗰邊咧就係比較偏重於可能比較華麗啊、閃閃發亮啊，同埋表演性質重啲嘅一個 cosplay 嘅比賽嚟嘅，即係會有兩邊咁樣嘅，咁所以 H 子嗰陣時參加嘅時候都仲係 C3嚟嘅，後來 C3 咧就因為 COVID 完咗之後就冇晒 C3 啦，C3 就唔再出現咗喺香港啦。咁後來咧就停咗2年嘅 WCS， 有2年嘅 WCS 咧都係冇香港代表嘅，完全冇香港代表嘅原因就係因為冇咗 C3 啦。咁後來上年嘅時候咧，動漫節就接手咗呢一個WCS 嘅呢個比賽咧嚟做啦。咁所以就變咗香港動漫節贏咗嘅人咧就會
成為咗香港代表出去比賽啦。咁但係正常嚟講，如果以前 C3 嘅話咧，就有啲似係譬如佢3月搞啦，3月搞 C3 啦，但係其實你6月就要去比賽㗎啦。所以其實咧，你嗰個比賽咧，正式比賽同你預選賽之間嘅時間咧，其實係淨係得3個月嘅啫，到4個月左右啦，3到4個月左右嘅啫。但係動漫節今年就好唔同啦，因為今年咧佢係由上年嘅7月嘅時候，你記得佢係上年7月嘅時候選咗個代表出嚟㗎嘛？但係其實佢今年7月先要比賽咯，所以其實佢係1年前咧就已經選咗個代表出嚟啦。所以其實咧係早咗好多好多好多嘅時間㗎。所以講緊嘅話喺佢上年7月贏咗之後啦，佢仲有長達1年嘅時間咧，可以慢慢咁樣調整佢套衫同埋佢嘅表現啦。所以個準備時間係非常之長㗎。所以後來 A 字都覺得後來 A 字覺得佢哋之所以會贏嘅原因，當然就係因為佢哋付出嘅時間夠多啦，亦都真係花咗好多嘅時間去準備咯。畢竟時間係唔會背叛人嘅，即係你花幾長時間去準備，你花幾努力同埋花幾多時間咧，其實 cosplay 就係一個咁樣嘅嘢咯。其實佢唔係真係一個，我唔覺得 cosplay 係一個好考天分嘅一樣嘢，反而係一個好考耐心嘅一樣嘢咯。譬如你可能唔係好識得雕刻一嚿東西，但係如果你肯用1年時間去雕刻嘅話，其實你點樣都會雕得好靚咯。可能你做一件 cosplay 衫做得唔夠靚，但係如果我俾1年時間你去慢慢改靚佢嘅話，你總會改得好靚㗎咯。因為人係會進步㗎嘛，所以其實你付出幾多時間，你嘅收穫一定係成正比嘅。無論你付出即係你付出幾多努力啦，其實嗰件事就會反映翻出嚟咯。所以因為佢哋 prepare 咗成1年嘅時間啦，所以佢哋後尾啲衫都係非常之高質嘅。無論係佢哋嗰套 Mon Hun 嘅衫咧，其實係全部都搽咗 UV 啦，所以咧佢哋咧係攞燈照一照嘅時候咧，佢成套嗰套 Mon Hun 嘅衫咧係會有啲 UV 嘅折射喺度啦，同埋啲毛毛啊，同埋啲隻貓貓嘅毛毛啊嗰啲嘢咧都全部做得好 detail 啦，所以其實就真係花嘅時間喺件衫度有幾長咧，係會完全體現咗件衫出嚟㗎咯。如果你花1年時間去準備一件衫嘅話，我相信你都可以做得好靚嘅，其實係，所以其實真係有幾咁努力就有幾咁大嘅成果咯，就係咁樣咯。咁而佢哋嘅表演咧，因為香港區嘅表演其實唔係最高分㗎嘛，我哋嘅衣裝審查係最高分嘅，但係我哋嘅舞台就係排第4嘅啫，所以 overall 綜合嘅評分嘅話咧，其實係香港係綜合第1啦，但係其實佢嘅舞台表演唔算最高嘅，咁但係其實都因為衣裝嗰個評分嗰個叫做咩咧，佔據分數係非常之高嘅。咁所以咧，其實你嘅衫攞得最高分嘅話咧，其實你嗰個都已經贏咗好多噶啦，就已經咯。所以可能或者你哋睇佢嗰個表演嘅短片嘅時候咧，可能會覺得其實佢哋嘅表演未必真係非常之好睇啦。但係就因為佢哋本身拉翻勻嚟講就係綜合第1，所以就都會係第1咯咁樣。如果你哋想睇表演非常之好嘅話，我會建議睇之前 WCS 有一年係中國區嘅街霸嘅主題攞第1名嘅，佢哋咧中國嘅嗰個街霸嘅表現咧，係每一格都中晒所有嘅 theme 啦，係好似你真係睇緊嗰個 game 度啲人喺度打鬥狗咁樣嘅，而且佢哋嘅雜技啦同埋特技啦係非常之厲害啦，你望落去會覺得佢哋真係街霸啲人走咗出嚟喺度打緊交咁樣啦，而且係連幾多格 theme 佢哋都有跟足噶咯，嗰個係勁癲嘅嗰一年應該係 A 字見過最勁嘅 WCS 嘅第1名吧。另外就係有一年係龍貓嘅，上年贏咗嘅係墨西哥嘅龍貓啦，都係做得好靚嘅，因為佢係還原得成個動畫還原得好好嘅咁樣咯，同埋因為本身嗰個比賽入邊咧，其實係有一啲其實你好簡單嘅衣裝係好難攞分嘅，咁所以確實係越複雜嘅衫咧就越容易攞分咯，咁樣咯。咁總之就係件事就係咁樣咯，但係都覺得真係好好嘅殊榮嚟嘅，因為咧呢個即係你第一次香港入衫翻去參加 WCS 啦，跟住又入3甲啦，然之後又即刻攞第1名啦，其實係真係好厲害嘅事嚟嘅，同埋都真係可以俾大家睇翻好多俾大家睇翻好多
即係俾大家知道咗香港 cosplayer 嘅嗰個質素係有喺度嘅咯，確實係幾好嘅，確實係。好可惜嘅就係因為其實喺香港嘅手做派 cosplayer 真係越嚟越少啦，因為香港已經有啲同大陸同化啦，所以其實我哋而家好輕易就可以喺閒魚同埋淘寶可以買到所有 cosplay 嘅東西啦，所以其實手做派 cosplayer 咧就已經好似呢個黃昏行業咁樣咧，其實已經係香港越嚟越少噶啦，所以就算我估就算阿女同阿 Liu 佢哋咧贏咗今次嘅 cosplay 比賽都好啦，會唔會後繼有人係可以繼續參加咧？其實都好難真係有咯，畢竟而家嘅即係會從頭到尾由零開始做嘅 cosplayer 真係越嚟越少啦。畢竟而家科技越嚟越方便啊嘛，實在係。就好似譬如 A 子咧，我咪上次同 H 子去馬來西亞度咧，H 子咪做馬來西亞嘅評審嘅。其實而家嘅好多 cosplay 比賽咧，都已經係會容許你去買衫翻嚟改啦，或者容許你用買翻嚟嘅衫去參賽嘅咯。就係因為如果你限制嗰個比賽淨係可以手做嘅衫先可以參加嘅話咧，參加嘅人就會非常之少，同埋開始冇人參加到咯。即係有啲似係你而家要求你畫畫唔係電繪比賽，而係呢個油畫比賽咁樣啦，其實就已經好難咯。所以就好多嘅比賽都改咗做係可以買現成嘅衫比賽噶啦，就已經係。所以其實今次之後咧，就算香港會唔會仲後繼有人去比賽，我覺得都可能有啲難咯。其實係真係有啲慘咯。Hello， 多謝馬神重工嘅抽團啊，但係 A 字都差唔多收台啦，因為我喺台灣啦，我用緊手機嘅 WiFi 去直播，而我手機嘅 WiFi 超級無敵廢咯，所以佢拎下咁樣咯。馬神重工 Hello 啊 ，A 字今日係堂仔 A， 我抽一抽筋咁樣，因為我今日係我而家喺台灣啦，用緊我部新電腦啦，跟住我發現我朋友嘅網速不給力啦，所以我而家用緊我嘅手機數據直播咯，所以有少少力地啊，係啊，但係呢啲都差唔多收台啦，諗住收台跟住再整一整嗰個OBS 睇下可以點樣搞好啊，因為識唔到咧就裝唔到 OBS 啊。係啊，同埋Hello 早晨啊，流娜早晨啊 A 字咧，我今次咧去到台灣咧係會去到呢一個，咦打俾我喎，喂喂先，喂寶，喂，開門，樓下開門，我哋咪有鎖匙咩？鎖匙喺呢度啊，寶，拜拜。佢叫我開門咯，叔子，竟然叫我開門，我今日就係因為佢攞走嗰條鎖匙，所以我先至唔落得街，佢竟然叫我開門咯，食屎仔！我要等佢翻嚟嘅時候，等大家批判佢，我先至收台，我要等大家批判埋佢先。Angry Bird A 子，好嬲啊 A 子，有冇搞錯啊 Angry Bird 啊？有冇搞錯啊？佢嘅諗法就係因為冇鎖匙，所以 A 子先落唔到去買地瓜球。哇！先好拎住嘢啊，幫手開門啦！唔係咯，佢係以為條鎖匙喺 A 子嗰度咯，佢係以為唔係咯。都話配多條鎖匙噶啦，佢原本有噶，佢唔知去咗邊咯。你呢個殘忍嘅女人，我要翻嚟等呢個殘忍嘅女人，係咪先？等佢翻嚟。佢話叔子 A 子頭先話你廢乜嘢？咩 A 子頭先話你廢叔子？我話佢屋企個 WiFi 廢啊 ，WiFi 廢啊！呢個做得好咩？做得好啊！乜嘢？好，叔子翻嚟啦！叔子，我話要等埋你翻嚟批判你，我先至收台，我先至做咩？張床咧捲咗上去。我知道啦。就係因為叔子攞走咗鎖匙，所以 A 字先唔落去買地瓜球，佢竟然叫我開門喎，太殘忍啦！陣間你見到佢手上面嘅鹽酥雞，你仲有能力批判佢咩？好撚大袋啊！耶！睇下先咩啊？仲賣廢水，強迫留喺屋企請嘢食係必須咗咩？我哋會讚佢做得好。What the fuck 你哋？好嘢！我已經飲晒屋企嘅嘢飲啦，我已經。
經。咩話？係呀，我已經抄咗我哋啲佢送俾我嘅嗰啲競費，我就有啲小東西出嚟食咁啦，我已經扣咗我啲小東西出嚟。係㗎。冇我頭先個電腦要爆炸，所以我搬開咗啲嘢去 A 字搬開咗啲嘢去。你落嚟先，唔係你會壓住咗佢㗎。好大，有啲危險啊！加油啊！有啲危險。碌子啊！隻石扯過去。OK，我屋企都係咁做㗎。係。確保 OK 啦。確保 OK。可以拍入去嘛？可以踢佢入去。踢佢入去，耶 ！OK。Miss Cat 講咩話？我對於佢嘅行為表示強烈譴責，做得好叻，下次唔好啦咁樣。其實靚女，我哋要細聲翻少少。好。唔係隔離。好啱啊！佢話咩？佢話畢竟要，佢話咩啊？佢話咩？呢個話咩？佢話其實你有冇諗過，如果佢留條呢條鎖匙俾你，可能你會同埋條鎖匙一齊蕩失路消失咗。仲有咩？畢竟 A 子要煮食，要 A 子煮食，有機會燒咗叔子間屋。A 子唔好整爛人哋屋企啲嘢。食屎仔！你哋食屎仔你哋！太夜啦，我哋要收台啦！呢邊係有夜晚嘅聲量禁制嘅，我哋要收台啦，寶寶收台啦。隔離屋會投訴呢啲。係啊！隔離屋投訴過，你做咗啲乜嘢？你講，嗌到咁大聲，你做咗啲乜嘢？你講啊！唔小心講你大聲咗少少啫。點解唔介意大聲咗少少？你做咗啲咩大聲咧？我今日係糖仔 A， 你睇我糖仔到一個點，因為我駁唔到嗰個 VB 拿，所以我而家係糖仔，我隻眼係糖到咧抽筋到唔知咩事咁樣。辛苦 A， 拜拜 A 子唔好整爛你，冇啊！我要去食嘢啦，餓死 A 啦 A 子餓死 A 啦，我哋睇下抽團去邊個度先，我哋望下有邊個抽團啊 A 子嘅好朋友咧，好朋友喺咪度啊 A 子嘅好朋友冇啊 A 子唯一嘅朋友冇開，我哋抽團去狐狸嗰度啦，好耐冇見過狐狸啦，好耐冇見過烏狸啦，烏狸好耐冇見過烏狸啦，東立有冇開台啊？我留嚟開台招子，我哋抽團去東甩嗰度啦，我哋都嚟狐狸嗰度啦。好啦，早唞啦，大家 A 啲我會 set 好晒啲嘢，然之後星期五嘅時候我再同大家開台啦，辛苦晒。咩係投訴 A 字你太嘈啊？明顯聽日鄰居會投訴 A 字好大聲。辛苦晒啦，早唞啦 ABCBBB， 早唞啦不認真的負能量，早唞啦 Miss Cat， 早唞啦 KL， 早唞啦樂飛天，早唞多謝馬神仲公嘅抽團啊！哎呀我唔記得收歐馬神仲公啊，我哋冇收歐到馬神仲公啊，對唔住啊 A 字我又唔記得咗要收歐呢件事啦，對唔住啊！依家收都係收。依家收歐，睇下先。唔識用啊，因為 A 字我仲未識用而家部電腦啊，所以我好彷徨啊！我而家仲係彷徨 A 已出現啊，彷徨 A， 哎呀，應該可以嘅，冇問題，收歐到嘛？先辛苦晒啦，星期六開台明嘅唔得，先收早唞啦 KL， 早唞地球貓，早唞啦張琪峰，早唞啦靠，早唞啊！早唞馬神仲公早唞啦，拜拜！我呢度冇任何嘅嗰啲開場同埋 close 嘅嗰啲片頭片尾喺度，一刪就刪噶啦，各位，拜拜啦，你一刪就刪噶啦，係拜拜，一刪就刪噶啦，我哋抽團啦，行啊，我哋 wait 台啦，我會擺翻條片上去 YouTube 噶啦，我會一陣間 download 翻，我就 upload 上 YouTube。雖然我唔知道我哋嘅網速吸唔吸力，但係應該可以試下嘅，應該係可以噶。早唞啦 Hikaru， 早唞啦，大家早唞啦，拜拜。我錯做咩又拎緊啊？我見到我自己有拎筋啊，唔知做咩拎到爆炸啦！我見到好早唞，拜拜，走啦。好，跟住就不如直接放棄嘅話，直接翻生啦，我哋。